啲小朋友好興奮喎，仲有感動時刻添。原來係一班小小員工嘅歡樂茶聚。一朝早，大家已經為呢個 party 忙碌緊啦。難唔難啊？我都想嘅。好香啊！小朋友整嘅檸檬蛋糕同香蕉蛋糕都出爐啦，飽緊係到頒獎嘅環節啦。聽下佢哋點樣幫自己拉票先。好勤好多都洗乾淨。我剪咗個花個字都好難，但係我都會剪，我有勤力。啲小朋友咁興奮嘅，歡樂茶聚點少得幸運大抽獎啊！真係黃連海咯！小朋友都抽到禮物，真係非常開心啊！今次嘅茶聚，除咗俾我哋一班小小員工開心下，仲可以一齊為自己所付出嘅努力而去慶祝。讓每一個小朋友嘅努力都能夠被看見，相信小朋友都能夠欣賞自己，獲得滿滿嘅成就感。